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就想帶你哋去行山。咁今次呢個起點咧就由荃灣西站呢度開始嘅。咁首先行山咧，我哋要帶足夠嘅水啦，同埋一啲有電解質嘅飲品，或者帶一啲糖旁身。咁我哋 B 一出口咧就最近嘅，跟住就轉右直行。咁對面望到呢個海咧就係南巴勒海峽嚟嘅，咁嘅風景其實好靚嘅。咁跟住我哋沿住海之戀側邊呢條路咁行啦。咁行到呢個位呢，我哋就繼續跟住行人路嗰邊行就得㗎啦。咁其實望過去對面呢，就係有線大廈嚟嘅。咁我哋都係沿住馬路側邊嘅呢條路行啦。咁過咗第一個紅綠燈位，都係繼續向前行。咁跟住呢，你見到呢度呢，就好似起緊好多嘢啦，其實咧佢就起緊單車徑，咁將來咧由荃灣呢度咧就可以踩單車咧，就直接入到屯門嘅啦。咁行到呢個位咧，我哋就準備要過馬路嘅，咁就要過去對面藍藍綠綠嗰個 building 嗰度啦。咁喺呢個 building 側邊咧就會有一個隧道，咁我哋由呢個隧道直行啦，就唔好轉彎。係直行嘅，直行上返去路面。咁跟住呢，其實我哋係要預備要過對面馬路嘅。咁我哋要行前少少啦，揾返一個位係可以過馬路嘅地方啦。咁前面呢，就係麗城花園嚟嘅。咁同埋喺呢個藍色嘅工業大廈呢，我哋就要過呢個藍色工業大廈嘅對面。咁我哋先要揾一個位過馬路啦。咁小心睇車喎。咁過咗馬路之後呢，我哋就向右行，向右手邊行。跟住呢，就行到呢個好似隧道位咁樣啦。咁繼續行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再向前行啦。咁行到呢個路口呢，就跟住轉返入呢個路口呢個位。咁其實咧呢個路口咧，你會見到有個牌嘅，就寫住翠峰台啊。咁呢度啲樓就係翠峰台啦。咁你沿住呢條斜路咧就向上行，跟住見到呢條樓梯啦。咁我哋就再上埋呢條樓梯。一上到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對面咧就係荃灣嘅港安醫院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唔係由荃灣西出發咧，你可以喺荃灣地鐵啊，就搭一啲巴士咧係上荃威花園嘅，咁都可以嚟到呢度嘅。咁我哋經過呢個巴士站之後咧，就會望到呢個入口㗎啦。呢個入口咧就係元荃古道嘅入口嚟嘅。咁但係呢個入口咧，一入到去咧，就全部都係樓梯。咁我哋起碼咧就要行一段路係樓梯先。咁我都有計時㗎。咁即係睇下大概用咗幾耐時間行呢條樓梯啦。咁如果日日都係咁行咧，肯定就都可以練下氣啦。咁我行到呢個位置咧，就見到有棵樹啦，就橫跨咁喺呢個樓梯嗰度啦。咁我相信就係應該係上星期三咧打風嗰陣時，就係呢棵樹就係冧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繼續向上行啦。咁大概咧，我就用咗10分鐘就行完咗呢段樓梯啦。咁其實喺呢個位置咧，有3條路可以行嘅。如果你向直上咧，就係去石龍拱，跟住就可以去到深井嗰邊嘅。咁如果你向左轉咧，就可以去到汀九。咁而家我咧就向右行，咁沿住個引水道側邊咁行啦。咁你會望到側邊係引水道啦。咁另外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啲樓啊，有啲風景嘅，有啲樓景嘅。咁同埋呢條路咧係有車行嘅，同埋都係好平坦。
咁呢邊綠色呢啲樓咧就係荃威花園啦。咁同埋呢條路咧都係好易行啦，因為佢好平坦嘅。咁行到呢度咧就係下花山花園，咁啊其實有啲涼亭啊咁樣俾你坐下啦。咁你再行過啲咧，就有啲位咧就會睇到一啲引水道以外嘅一啲地方啦。咁啊有啲流水嘅，咁但係呢度都唔係好大水。咁同埋咧沿途都會有好多個牌啦，寫住係緩步徑啦。跟住再行到依處咧，就會見到係一啲水務署嘅工程。咁同埋咧就見到個山坡嗰度咧，都應該係即係整緊一啲工程啦。咁你見沿途咧都係好平坦嘅，咁所以呢段路咧其實就好多人都會帶埋細蚊仔一齊行嘅。嗱呢邊咧就可以遠眺一啲遠啲嘅地方啦，好似荃灣啊咁啊，好似成個荃灣咁都望到。咁行到呢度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好靚嘅流水啦。望落去都幾靚嘅，不過就唔可以行落去玩咯，因為都覺得危險。即係只可以睇。咁同埋另一邊呢，你係見個景色係完全唔同嘅。呢邊就好似好平靜咁樣。咁同埋呢度呢，都見到有棵樹好奇怪咁樣嘅，應該就係啲冧咗嘅樹嚟嘅。咁同埋下面呢都有水聲嘅。咁有時假期呢，我都會即係行下山咯，不過就行唔到啲好高難度嘅山啊，我只可以行啲好似水塘啊嗰類嗰啲咧。咁跟住而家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咁啊，直行到呢個位呢，就應該係有人住嘅。有間屋啊嗰啲咁樣嘅，咁其實已經差唔多行完㗎啦呢段路。咁同埋見到好多蝴蝶啦。咁跟住再向前行呢，就已經行完㗎啦。咁啊，差唔多我用咗1個小時行呢個平路。咁而家出嚟呢度呢，就係荃錦公路嚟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向右手邊行咧，就可以行返落去荃灣啦。咁啊，我就向左手邊行，係微微咁斜斜地咁向上行嘅。咁其實咧，再上咧就係去大帽山啊、郊野公園啊嗰啲咁樣嘅。咁我沿住馬路行啦。咁你自己都要小心啲啦，因為有啲位置咧，嗰條路好窄嘅。咁有啲時候可能會行下咧，係冇咗條行人路俾你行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只有一架巴士經嘅啫，就係51號啦。咁佢係由如心廣場開出啦。咁佢亦會經荃灣地鐵站，跟住可以上到嚟呢度，去大帽山郊野公園都得嘅。咁沿途咧又見到一個劏車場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咁跟住行到呢處咧，黃色嘅建築物咧就係香港槍會嚟嘅。咁又繼續向前行啦。呢棵植物就好特別啦。你睇下佢，真係好似一條羽毛嚟㗎。但係佢係棵植物嚟㗎喎，所以真係非常特別咯。佢係喺路邊嘅。咁好啦，我就繼續行啦。咁咧行到某啲位咧，我就會過對面馬路。咁而家望返過去咧，對面呢邊咧係煤氣公司。咁我行荃錦公路呢度咧，都行咗45分鐘啦。咁啊，原本就諗住想喺呢度休息嘅，因為我上次咧係喺呢個燒烤場嗰度咧就喺度休息啦。但係今次行到嚟咧，就發覺呢個燒烤場咧係封咗。
呢個叫川龍燒烤區。咁啊有啲橙色嘅呢啲網啦，咁啊封咗啦。跟住咧仲寫住呢度封閉咗，咁啊唔俾人入。如果入咧，違者會被檢控。咁所以就冇得入啦。咁啊唯有再向前行啦。不過好彩就係一向前行咧，喺好短嘅距離就已經揾到一處休憩嘅地方啦。咁你見到呢個牌啦，就叫端記茶樓嘅牌。咁原來已經到咗川龍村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川龍嘅休憩公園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啲凳啊嗰啲咁樣可以俾人坐啦。咁呢度望落去咧就係川龍村啦。咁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就跟個牌啦，就想行去嗰個端記茶樓嗰度啦。咁啊，好似我感覺上應該係都出名嘅，以前搭車都經過。咁啊，想落去食嘢啦。咁啊，跟住個牌行。咁啊，都望到個名啦，又見到呢度有間叫真氏祠堂啦。跟住望到黃黃地色嗰個建築物嗰度咧，就寫住端記茶樓啦。咁咧，佢應該係一個好出名嘅山水茶寮嚟嘅。咁係好多廣東點心啦。咁而家行到呢度咧，就見到好多啲大蒸籠啦。但係咧，原來佢由7月29號起咧，已經係冇堂食㗎啦，只可以提供外賣。但係嚟到呢度見到冇人喎，跟住再睇下，原來佢嘅營業時間咧，只係去到下晝2點啫。咁所以已經冇晒人喺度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要行返上去荃錦公路啦。咁行返上去嗰度嗰陣時咧，就經過有一間咧，就叫做龍記士多啊。咁呢間咧，平時我都見好多人幫襯嘅，即係平時喺荃錦公路嗰度咧望落嚟咧，就會見到呢間嘢啦。咁咧我平時都見佢好多人喺呢度幫襯嘅，但係而家都見好似冇乜人喎。咁於是又再望下啦，原來佢嘅營業時間就去到下晝3點。因為而家已經4點幾啦，所以咧就全部閂晒啦。咁啊，唯有搭車走啦。咁喺呢個龍記士多對出咧，已經有巴士站同埋小巴站，就可以出返荃灣地鐵嘅。如果中意有條片嘅，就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同埋喺嗰個頻道裡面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播放清單嘅。咁你哋有興趣嘅都可以喺我啲播放清單度睇返我以前嘅片啦。咁同埋我其中有一個播放清單咧，叫郊遊樂啦。咁啊，主要係一啲本地嘅行山片啦，同埋一啲水上活動嘅片嚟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都可以睇下嘅。咁同埋撳入播放清單裏面睇片咧，就好方便嘅，佢會一連串咁播放啦。咁同埋喺個片下面咧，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啦，撳咗之後撳埋隔離個鐘仔啦，選擇全部，咁啊訂閱成功㗎啦。咁係費用全免嘅。咁一中意有條片仲係 like 埋佢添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